命偶风云会，印潭雨露旁，风云歌，主持陶杰、白伟聪。本节目只代表主持及嘉宾个人意见。欢迎各位咧准时埋位收睇《风云谷》，咁多谢各位嘅支持啦。本人陶杰嘅披床，同埋咧白伟聪咧，亦都非常之多谢各位嘅加入嘅。多谢。咁仲有我哋嘅特别会员渠道《风云谷》。咁呢个财经事务局局长许正宇咧，就向香港人咧系报咗个大喜讯，话咧最近咧系有341名啊呢啲海外投资者咧系嚟到啊询问啊吓嚟香港投资啊。那个步骤和方法，他呢就眉开眼笑，就说这341人这个国际富豪啊，如果他们每人计投资3000万呢，就会带来香港呢是总共105亿的收入。怎知呢那些记者不生性，在他们进一步调查之后，发现这一班呢所谓的投资者有80%竟然是来自非洲西海岸啊。一个咧穷到窿嘅国家，又叫几内亚比绍；另一个咧啊更加出名，就系来自太平洋啊南太平洋一个咧好细嘅岛国叫瓦努阿图。嗱呢两个山卡拉嘅国家咧，都系啊有大量嘅大陆嘅中国人啊土豪又好，背景可疑嘅人士又好，系俾大陆啊通缉嘅罪犯又好。是带埋一啲钱咧，系串蒲去啊呢两个地方，然后咧借投资为名咧，系攞到咗啊呢个基内亚啊比绍嘅国护照同埋瓦努阿图嘅国籍，然后咧一个屈美十远交近攻，呢条水路咧就真系完啦，就杀翻翻嚟香港喎，系嘛？就据称咧系以啊国际投资者嘅身份喎，系嘛？咁啊点样投资法咧？咁佢哋系咪好有钱呢？系根据踢爆，原来唔系啊！只要咧你系花费，譬如话$130,000咧，就可以喺瓦努阿图咧系购得一个国民身份，亦即系护照。$130,000咧，即系数数埋埋70-80万。咁喺大陆嚟讲咧，我谂一个的士司机啊，悭住嚟使咧，系揸几年的士咧，都相信同埋 tips 咧，都可以搵到呢个价钱。咁點樣搖身一變啊？係變咗海外財神，係過嚟幫襯香港呢個叫國際金融大城市咧，咁就好笑啦，係嘛？嗱，呢兩個叫幾內亞比少同埋呢個瓦努阿圖咧，哇！真係我諗咧，即係你都考嗰啲咁嘅中學生嘅地理科都幾難啊！爆生，你知唔知啊？呢兩個國家喺邊處啊？我就知道瓦努阿图喺南太平洋啦，咁啊一个火山岛嚟嘅，咁啊喺年前咧就有好多嘅火山爆发，咁啊都令到啊呢个岛国都几出名。不过咧，我想讲咧呢啲瓦努阿图啊嘅中国大陆移民嘅故事或者嗰条桥咧，都唔系新嘢噶啦。喺呢个2019年，我睇到一个 BBC 嘅报道系用简体字嘅。在微博里面有，他说当时全世界有一半的国家都有投资移民项目，其中一样增长最快的产业就是移民的产业。而太平洋岛国瓦努阿图的国籍最受青睐，特别是中国人。因为呢几年前，即是2015年，瓦努阿图提出一个新的移民计划，那个移民计划很简单的，根本就不需要去瓦努阿图住。就佢咧，你只要磅水，跟住咧佢就可以咧提供呢个护照俾你。而呢个护照咧系可以进入欧洲咧系免签嘅。咁所以咧好多嘅中国大陆移民咧就去瓦努阿图咧就攞呢个护照。咁而近年咧更加系佢哋攞住呢啲护照咧未必真系要去外国嘅。佢哋攞嚟咧搞喺譬如话北京、上海呢啲大城市里面咧啲子女就读啊。咁点解咧？你睇幅图就明噶啦。幅图里面就比较了，如果你是有北京的户籍需要的证件的数量，或者你是没有北京户籍需要的证件数量，同埋你拥有外国国籍包括瓦努阿图你的仔女需要的证件数目，哇，原来呢等于拥有北京的户籍。那你都知道啦，北京上海这些户籍呢就得来不易的。所以
有啲根本就冇諗住離開中國嘅，咁佢都兜個圈咧，使幾十萬咧就買個雅魯雅圖咧，就方便佢子女咧就喺北京、上海呢啲學校裏面就讀。咁成件事咧，而家咧即係過咗咁多年啦，已經唔係新聞啦。點知許正宇咧就當寶，以為自己咧執到寶。呢、這個情況我打個譬喻，你就會明噶啦。以為咧得到好多類似中東王子啊呢啲富豪級嘅投資。嗱，点知其实都系中国大陆咧呢啲啊来历不明嘅资产啊，或者所谓嘅黑钱咧，就兜个圈就嚟翻咗香港。咁啊，同你以前嗰啲人咧走去日本歌舞伎町咧，谂住咧要揾日本妹，结果系咩咧？结果就系来自中国大陆嘅妓女一样。其实咧兜个圈咧，原来都系北妹啊！我哋讲咁多话外国投资移民啊。这个雅鲁雅图和基罗亚原来都只不过是中国大陆的贪官污吏或者是其他呢这些要想办法洗钱的人。所以现在很好笑的，即特区政府呢，即不是向那些英美啊或者是来自欧盟国家这些的资金，甚至都不是东盟，譬如说呢呢啲新加坡啊、印尼啊、馬來西亞呢啲新興嘅國家嘅資金，係連咧雅魯雅圖、基內亞嘅大陸移民咧都當係寶啊！唔緊要，你閂埋門咧，錢照袋。學你話齋，有時候咧就 follow the money， 但係你千祈唔好咧就煞有介事喺個論壇啊上邊咧就當係喜訊咁樣宣佈，咁啊真係有啲貽笑大方咯，陶生。因為基內亞、比少啲國家，我就未去過。但是非洲咧，佢嘅鄰國一個叫做塞內加爾，一個叫剛比亞咧，我就去過。呢個二十年前咧，你一落機咧，啊，成身嘅皮膚都要曬到咧係巢曬，仲有咧通街嗰啲蜥蜴咧係成張台咁大嘅咧，係通街躝同埋喺牆嗰度有嘅，係嘛？咁咧呢啲咧以前都係英國或者法國嘅殖民地，啊，咁啊而家咧就係變咗咧，即係嗰個赤道嗰度咧平均啊。都四十六七度啊！呢啲地方咧，如果夠膽去嘅，去攞個護照而唔做中國人，去揀做幾內亞、比少啊，呢啲咁嘅土著咧，嗰、那個勇氣咧都啊好值得咧啊，係俾獎金嘅添。嗱，我哋睇下幾內亞、比少啊點樣樣係移民咧？原來喺網絡嗰度咧有一間開設喺香港嘅話，就叫做皇氏移民服務中心。是2018年的1月那时呢是设立的。就这间皇氏移民服务中心呢是一位叫做黄晓峰，你听个名字都应该知道是大陆的北方人的了。就来到香港呢是开办的。那这位黄氏呢就讲到明呢那个招牌呢叫香港。那其实呢这位黄先生相信都是大陆的新移民。他来了香港呢，拿了香港的永久居民身份呢，我想都是早前2018年之前来的这些尖子高才通。他这些尖子专才来到呢就整了一间移民服务中心。来到呢是招纳中国人，是再走去这个西非这里是拿个护照。好吧。那么呢这间呢这个皇氏移民服务中心呢是几内亚比绍，是住北京大使馆呢，是指定是合法。同埋承認嘅，係嘛？嗱，點解會有一個咁嘅金漆招牌呢？原來喺冇幾耐之前啊，就係2019年啊，嗰個一月嘅時候咧，就係出現咧一啲醜聞，就呢啲一樣係大陸嘅網站，就話再次提醒中國公民千祈千祈唔好辦理幾內亞比少嘅護照，因為咧有一啲騙徒同埋老千咧。是立了钱呢，就跟住呢给一些流嘢给他。就结果呢就给几内亚、比绍啊这些政府呢发现是假护照，是将他们呢驱逐回国。几内亚、比绍这些这样的国家的护照呢都有淘宝货，真的要写个福字，是吧？好啦，咁根据后来几内亚、比绍啊认可啊，你要去几内亚、比绍入籍的手续呢就这样的，是吧？就是呢其中一样嘢，就是要同几内亚比绍本国嘅公民呢係结婚三年，然后呢居留满一年。即係换言之呢，你就要好似呢位幸运儿咁去到非洲。佢冇话到呢，好就好在佢冇话到你可以
结婚几多次，即系娶几多个老婆，即系话咧，其实好似咁样，佢左拥右抱咧，娶两个老婆咧，你仲着数系嘛？咁咧就只要你同佢结咗婚，仲要喺几内亚比朝系住满三年，结咗婚三年就居留满一年，先至有护照，就唔系话飞象过河嚟到香港啊，或者喺边度放咗水咧，然后邮购咧就俾本护照俾你，系嘛？咁啊，因为咧。是有出现好多旧版的伪造护照，这些是有图为证的。所以就一定要现在指定的皇室移民服务中心。如果香港人现在你又有没有 BNO, 或者大陆的新移民你现在又想走呢，这条是一条捷径，你就可以留回风云谷的本集去跟这间皇室移民服务中心去联络的。那即是说呢，去得几耐啊？比邵个雪兜个圈翻嚟啊！呢啲咁嘅中国人咧，就可以将佢啲仔女去报读，唔知啊，系咪英同学校啊、国际学校？因为你已经唔系中国人啦嘛，系嘛？你系变咗个外国人啊嘛，系嘛？嗱，咁我想请问啊，咁你特区政府咧走去通缉啊海外呢个叫罗冠聪等六个人咧，就兼咧系吊销佢哋特区护照。但你话嗰六个咧，仍然啊系中国人，啱唔啱啊？咁但系而家咧，你只要大陆人啊走去呢个几内亚比绍或者雅鲁雅图，仲整咗两本护照咧，佢已经唔再系中，佢唔需要就唔使做中国人咯。然后仲可以翻嚟香港咧，同啲仔女咧去报名国际学校。咁你话香港嗰六个人啊，俾你吊销咗呢个特区护照，系几咁受歧视咧？啱唔啱啊？好啊，嗱呢个咧叫几内亚比绍嘅护照，系嘛？嗱，各位咧，风云谷嘅谷友啊，睇咗之后，如果你又觉得我冇 BNO， 又或者觉得咧 BNO 要过去英国坐监5+1咧系太耐，你就不妨考虑去几内亚比绍娶翻个当地嘅老婆，然后只要结婚三年，居留满一年咧，就可以攞到几内亚比绍嘅护照，就唔需要做中国人啦。恭喜你啦！好啦，咁啊，至于雅鲁雅图咧，就仲好笑。喺2024年咧2月，就突然间有一呢一页咧，就是、中国大陆嘅新闻简体字啊，就话雅鲁雅图护照咧就唔系护身符，而系催命符，因为有一单个案就呢个叫刘江图嘅中国公民。佢咧就攞咗本雅鲁雅图嘅护照，喺呢本护揸住呢本护照走去菲律宾，而喺菲律宾上飞机，正当要走去新加坡嘅时候咧，就俾菲律宾嘅入境处咧即场拘捕，然后咧就将佢交翻俾咧系中国政府。嗱，雅鲁雅图护照持有人啊，佢虽然咧去到菲律宾应该系免签证，但系会俾菲律宾政府挞嘅。嗱，有一种未经证实嘅消息啊，嗱，未经证实，据说咧，雅鲁雅图啊嘅内政部长咧都系中国人嘅，知唔知啊？啊，唔系黑噶，唔系啡噶，系黄噶。咁你话啦，如果系内政部系中国人嘅话咧，咁你发咗几多本雅鲁雅图护照啊？你嗰啲大陆人啊，红色资本家、民企啊，走咗去嗰度，你话嗰张名单啊？是会送去哪个国家呢？你自己想啦，是吧？是啊。案情指出这个叫刘江图的逃犯呢，原来被指呢是犯有在大陆犯有诈骗罪、挪用资金和洗黑钱。啊，于是呢在雅鲁雅图呢揸着本护照去菲律宾，不知道菲律宾做什么了。而在菲律宾去新加坡的时候呢是机场断正。啊，这些呢就是啊，新基内亚比绍同埋雅鲁雅图呢两大国家嘅背景，咁而家特区政府当咗佢呢两大国家嘅公民咧，系癫降财神，就话咧有成300多个呢啲咁嘅人咧，就嚟询问嚟香港好唔好投资，而阿许局长就发梦，呢300人如果咧一人带3000万香港纸嚟咧，就有100亿啦，系嘛？如果他每人有3000万港纸，就何须啊？系区区只动用13万美金咧，就可以攞到一本呢啲国家嘅护照咧？通唔通咧？系嘛？原来你而家香港嘅呢啲高财通啊，吸引专才啊，同埋国际嘅投资者啊，系嘛？
咁嘅抽样调查有八成咧系来自西非呢个国家同埋南太平洋呢个岛国。咁你香港呢个所谓嘅国际经贸大城市都几风趣喎，吓嗱，你以前咧就真系啊，财通四海就货达三江，日本啊、欧洲啊、东南啊、美国、加拿大、澳洲啊，啲钱啊同人咧，嘘嘘声涌过嚟，啊，就算唔系呢几个国家好，都系菲律宾。你知啊，六七十年代咧，香港嘅菲律宾乐队咧系非常之流行，系嘛？咁咧嗰阵时嚟讲咧，菲律宾亦都系一个好有钱嘅国家。你而家咧就连菲律宾人都唔嚟，就得翻非就系非啦。不过系非洲嗰个非，系西非，系嘛？雅鲁雅图就我听落呢啲名咧都糊里糊涂啊。咁而家咧变咗，你抽样调查三百几人想过嚟投资，八成都系来自呢两个国家。咁你而家香港啊喺全世界。你仲好意思叫纽伦港系嘛？你应该咧就叫做基图港喎。基咧就系基内亚比绍，图咧就系雅鲁雅图。啊，你应该同咗西非同埋南太平洋连线，就唔系纽约同伦敦咯。不过咁都好嘅，纽约同伦敦咧系万恶嘅英国同埋美帝国主义嘅重镇。你而家同西方脱欧，改而同第三世界咧系相连。正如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啱啱好就讲过呢句说话，他说中国永远属于第三世界。这句说话呢是由特区政府的这个数字呢是引证了，是不是？是啊，这个雅鲁雅图我想讲一下呢，你以为呢他对中国大陆的投资或者是大陆人呢是很受欢迎，但是我留意到今年三月呢有一篇报道好冷门嘅，系来自咧中国大陆嘅微博。佢话咧中国六艘渔船被美国海警越船搜查。原来雅鲁雅图嘅警察咧就搭乘呢个美国嘅 Coast Guard， 即系美国嘅海岸防卫队嘅海警船，就搜查咗六艘中国渔船，声称佢哋违反咗雅鲁雅图嘅渔业法，即系咧涉嫌侵入咗雅鲁雅图嘅领海里边咧就捕鱼。啊，奇怪喎，竟然係搭乘美國嘅海警船喎，咁你就見到其實雅魯雅圖咧就暗中就係勾結美帝嘅，嗱，所以我有理由啊，依條新聞係好罕見嘅，其實背後咧係咪美國係特登同雅魯雅圖夾埋放水俾呢啲中國大陸嘅投資者或者係一啲貪官污吏，將中國大陸嘅資金咧通過雅魯雅圖兜個圈咧就運走啊？即系令到咧呢个中国大陆嗰个经济啊里边被掏空啊，咁啊但系转个头咧，而家香港咧就对呢啲投资嘅移民咧大开中门啊，我唔知道咧佢究竟知唔知道咧，其实雅鲁雅图咧系美帝嘅一伙嚟嘅咧，你唔好以为咧佢哋啲中国人咧系外国，佢转个头其实呢啲资金咧。你都唔知道咧个来历系点样，同埋咧背后呢啲人会唔会已经俾FBI 啊、CIA 啊，呢啲收编咗噶咯，随时系间谍嚟噶。你唔好以为呢啲中国大陆人一定爱国，爱国就唔会去攞雅鲁雅图嘅护照啦。爱国就唔会兜个圈翻嚟香港再投资啦。点解唔系你直接喺中国大陆投资啫？中国大陆冇股票你买咩？中国大陆冇楼你买咩？点解要兜个圈去咗雅鲁雅图先嚟香港再投资咧？呢件事系咪觉得有国安嘅成分呢？我又叫呢啲驳嘴队啊，或者系局长啊，去研究一下中间系咪一个国安嘅问题咯，陶生。但系点都好咧，旧年咧欧盟已经咧系宣布，取消雅鲁雅图护照持有人进入欧洲嘅免签证。系欧洲同埋英国咧都一齐啊，系取消。嗱呢啲咧就系欧盟啊同埋英国都醒目啦，睇到咧吓唔对路。越嚟越多揸雅鲁雅图护照啊，进入 Heathrow 啊，或者巴黎啊、柏林啊、意大利嘅境内揸满咁嘅护照啊，一望嗰张相炎黄子孙，个入境处对下对下，以为自己咧眼花，再睇睇叫雅鲁雅图，或者咧叫做新基内亚比绍，咁基内亚比绍个人点解系黄色嘅咧，就唔系黑色嘅咧？
系嘛？瓦佬瓦图点解咧？又系黄色嘅咧，又唔系深啡色嘅，系嘛？咁揸英国护照都唔一定系白色嘅，陶生系咪啊？唔系啊，我知美国唔一定系白色啫。瓦佬瓦图呢啲人口最多咪得一万几千啊？喂，几千年来啊，都系一啲咧岛上面嘅土著，南太平洋。我谂咧，1200、2300年前咧，仲系生汤嗰啲白人传教士啊。啊，嚟到咧煲嚟食嘅嗱，瓦魯瓦圖咧就唔係印尼或者馬來西亞，印尼馬來西亞早有賣豬仔啊，廣東福建沿海嘅人去嗰度咧係捱嘅記錄，就冇我最聽過，我聽過最南嘅咧就去到婆羅洲，啊，再南啲嘅咧都有就去過澳洲，啊，永安國士啊，啊嗰、那個太公啊，嗰兩兄弟咪去。去到澳洲嗰度咧，叫卖生果出身发达嘅咯。收尾啊，系永安公司啊嘛，百货啊嘛，开咗喺上海。我未听过系有个瓦鲁瓦图嘅华侨咧，啊嗰阵时发咗达翻去中山咧，系起祖屋，或者喺上海嗰处咧，系起几间沙厂。我未听过噃。啊，瓦鲁瓦图免签咧，呢啲系2010几年嘅故事嚟噶啦。而家已經咧，啲歐美國家全部咧都要簽啊！因為當初聲稱係120个國家免簽，我而家上網查一查咧，喺2024年咧，佢只係有56个國家同埋地區咧係免簽嘅啫。嗱，咁啊，講一下一啲免簽嘅國家係咩啦？烏干達啦，啊，盧旺達啦，危地馬拉啦，厄瓜多爾啦，多明尼加啦，安哥拉啦，都係一啲咧中美啊或者係非洲嘅國家啦。咁啊～比较先进的国家就有新加坡同埋呢个香港呢个地方，咁啊其他咧都冇晒欧美嘅国家噶啦，啊，所以咧而家去申请瓦鲁瓦图嘅护照咧就唔系目的系去西方国家嘅，个目的咧系嚟香港或者去新加坡嘅啫，因为呢两个国家系免签嘅，咁同埋咧就翻大陆，好似我头先咁讲，系攞嚟申请佢哋嘅仔女咧。嘅户籍同埋读书，因为咧，你唔好理瓦鲁瓦图定英国啦，咁你都系外国啊嘛，咁你佢用外国嘅身份咧，咁就可以俾佢仔女咧喺北京啊、上海啲地方咧系拥有入读嘅方便。咁所以而家咧，呢啲咁嘅瓦鲁瓦图护照唔系4、5年前咁值钱，但系特区政府许正宇咧就当正嘢揽住当宝，而家继续咧喺度吹嘘。咁啊，连杜拜王子啊，我哋啊当初讲嘅时候咧，都再跌 grey 啊！杜拜王子都叫杜拜啊！呢、這个国家都系有石油啊，同埋有一个即系旅游嘅作用啊。咁啊，但系而家呢个瓦鲁瓦图同埋几内亚啊呢、這个咁嘅国家咧，咁就即系有啲系闻所未闻啦、啊，根本亦都唔会咧有任何嘅生意或者系可以俾到香港啦、啊。但系啲钱嚟到香港之后系做乜嘢嘅咧？啊，究竟会唔会又？转个头以当香港是中转站又转咗去咧，转翻去其他嘅欧美国家咧，咁香港会唔会即叫做咩啊？白做咧，或者系调转俾人攞个方便嚟借艇割禾咧？啊，依种咧就系嚟紧特区政府咧做咗冤大头都唔会出到声噶啦。咁你又唔好睇小瓦鲁瓦图护照啊！你头先讲少啊一个功能喎，系仲有一个目的可以达得到啊！你再讲一次啊！佢嗰个免签证国家头嗰几个系咩？你再读一读。我读过咯，咪俄罗斯、乌干达呢个博茨瓦纳、卢旺达、危地马拉、厄瓜多尔咯啊，咁仲有坦桑尼亚、安哥拉、多明尼加。咁就得啦。啊，有两个国家叫危地马拉同埋厄瓜多尔。系啊。嗱，如果瓦鲁瓦图护照持有人系一个大陆人咧，你揸住呢本护照咧。你可以飞去危地马拉或者厄瓜多尔，嗰度系免签证噶啦。然后咧，你由嗰度咧系起行，系透过中美洲咧向北面长征，入咗危地马拉或者厄瓜多尔之后咧，就穿过热带雨林，翻山越岭，一路咧系北上，啊，经呢个墨西哥咧系可以直入啊，美国美国嘅德州。哦啊、所以你唔好睇小瓦鲁瓦图护照，而家最新呢个用途。不过咧，又讲翻转头，如果你揸住瓦鲁瓦图护照，焗住入厄瓜多尔，然后步行北上，经墨西哥入美国，
啊，你嗰啲蛇头咧，据我所知咧，系俾700万人民币，唔系700啊，7万或者8万。咁你又何来会有钱啊？系投资3000万咧，系嚟到香港成为专才、高才同埋财神咧？雅鲁雅图护照啊，系嘛？如果佢揸住，系可以喺中美洲嗰度北上做非法移民，佢使鬼？佢边度有能力啊？系走嚟啊，揸住3000万嚟投资啊？所以呢两个国家嘅护照到底个份量有几多？嗰、那个啊叫做。啊！大陸話叫叫咩啊？叫做性咩比話？性價比性比價，而家叫做咩？而家有個新名詞叫性咩比價，係嘛？係啊，叫性性比價。啊，性價比啊，係咪定係個性價比啊？好高咧！所以你身為香港嘅財經事務局局長啊，係咪真係你對住雅里亞魯亞圖係咪真係覺得有少少唔理唔服啊？係嘛？有本事有钱嗰啲去咗新加坡啦、马来西亚啦，呢两个国家嘅护照系嘛个免签嘅地方更加多系嘛？点会啊？即系去雅鲁雅图啊！如果真系有米，好多嘅中国大陆嘅上市公司、民企嗰啲系喺新加坡啊，去落地噶，同埋攞新加坡护照噶。所以啊，呢个去咗呢个叫几内亚比朝，同埋去咗雅鲁雅图，好多系罪犯喎。系嘛？就俾菲律宾塌咗一件喎，几个月前呢、這个姓刘嘅呢啲罪犯啊，系经过西非同埋经过南太平洋岛国啊，攞住啲不明唔白嘅钱走入嚟香港啊！你香港特区政府系咪当系宝啊？系嘛？定系啊？你要查一查嗰啲钱系贩卖人口啊、贩毒啊，定系其实喺大陆嗰度啦，系诈骗啊、挪用啊呢个叫公款啊呢啲咁样咧？是经一经出面啊，晾一晾晒翻入嚟咧，啊，所以咧话原来香港而家咧系有好多啲漏洞，呢啲漏洞咧就而家面对中东王子雅鲁雅图同埋几内亚比绍啲西方国家咧，成为一个新嘅国际经贸都会。话如果系咁咧，都好几恭喜香港喎，国际啊归国际喎，但系就唔系欧美、日本、澳洲呢个国际。啊！啲人哋嗰个咧就叫第一国际，呢、這个咧就叫低端国际。而家咁样落去咧，都几弊喎。跟住嗰啲要你吸引埋嗰啲索马里啊、乌干达啊、吓莫桑比克啊嗰啲涌埋嚟，唔紧要，最紧要有钱啊！但系揸得住呢啲护国家护照嘅人有几多钱咧？揸得呢啲护照，如果入得唔危地马拉，我都博美国咧，点会走嚟香港咧？系嘛？唔紧要，陶生，特区政府仲有高才通啊嘛，仲有好多呢啲咁高技术嘅专才嚟香港。不过好可惜，但系近期咧，亦都有啲专才咧就抱怨话俾特区政府骗咗，骗咩咧？原来话发现嚟到之后咧，就冇得申请公屋啊，同埋咧冇得享受呢个社会福利。咁啊。的而且确有啲唔公平嘅，系嘛？大家都系中国人啊嘛，点解你嚟到香港之后，你唔俾佢快啲申请公屋啫？系嘛？申请公屋呢啲系佢嘅权利嚟噶嘛？既然佢可以拥有嗰啲医疗啊，或者系其他嘅福利啊，每年派钱都应该派埋俾佢哋啦。咁呢种咧就系而家啲高才通咧谂住嚟香港，佢唔系谂住嚟投资，佢系谂住嚟攞着数啊，享受呢个公共资源，享受咧库房咧。啊，仲有嘅剩低嘅钱啊，无论系公屋好、医疗或者系其他，咁所以而家咧就，我觉得特区政府嗰条数咧就可能打错咗算盘，佢以为咧就吸纳呢啲世界各地嘅人才投资嚟香港买楼啦，啊买车啦，或者系开公司啦，但原来人哋唔系咁谂嘅，人哋高才通嗰啲系嚟到香港咧，系享用你哋特区政府咧嘅福利同埋资源，你唔俾咧？佢觉得你骗佢，同埋咧对佢唔住。嗱，而家咧就好惨啦，香港特区政府啊，高端嘅人口啊，无论欧美或者东盟嗰啲菲律宾啊、新加坡吸引唔到过嚟，就吸引埋头先你讲非洲啊、南太平洋，仲有高才通嚟到俾埋呢个咁嘅唔使揾工都可以俾你嚟先，都要俾人抱怨。所以而家咧香港咧个情况咧就系、是、即系都几特殊嘅，特殊到咧。你是发现用什么桥呢都吸引不到一些真是有钱和高质的人过来咯。所以啊你说喂到时呢即是容不易你搞到基内亚比绍啊这些呢
高等人口咧都揽住两边啊，当地嘅老婆，因为你佢喺度结婚啊嘛，系嘛？讲到明啊嘛，要结婚3年先俾本护照你啊嘛。咁你结咗婚，然后又过嚟香港，你系咪带埋比内亚纪少呢个土女嘅老婆入境咧？系嘛？喂，你娶得佢啊？你系咪真系有3000万咧？定系入嚟啊？又要轮候上公屋咧？一轮候上公屋啊，你带住一件咁嘅海外奇珍啊，话自己系老婆啊，吓你个新闻价值啊，系咪仲高过可伯同埋佢老婆咧？啊嗱，成个公屋成条屋村啊，吓到契咪吓到鸡飞狗走咧，就下回分解。但我希望到时 TVB 东张西望咧，会请呢啲咧吓。两公婆或者三公婆咧一齐上去做个访问，啊睇下你啊一带一路啊呢啲咧系国际大交流咧，啊仲点样样咧系会咧百子千孙咧系繁殖出咧好多嘅海外奇葩啊，所以香港咧嗱到时个进一步嘅国际化完全唔出奇，因为你面对雅鲁雅图同埋咧啊基内亚比绍啊呢啲国家啊，你将来啊真系啊。认咗亲中才女话走嘅嗰啲系淤血啊，吸入嚟嗰啲咧新血同埋凉血，所以将来你香港咧系成个人种啊系大革新。我开始怀念杜拜王子，起码佢识唱歌啊，佢都系有件白袍啊，似模似样有个办公室或者有个咧嘅 CEO 啊麦小姐。有5亿啊！喂，你唔好理啊，个棚都搭得奇奇离离啊，佢最后唔理一件事啊，但系而家呢啲咧啊。咩几内亚比绍同埋雅鲁雅图嗰啲真系喂，又唔系王子，又唔系贵族，又冇阿麦小姐啲咁漂亮嘅 CEO 帮佢打点啊，又冇呢啲棚，你话啦，真系越嚟越唔掂啊！我觉得啊，连牌面都长都唔系。好啦，今日嘅时间差唔多啦，多谢各位收睇《风云谷》，我哋下次节目时间再会。好啊，多谢大家，下一集再见。呢、这个网络世界咧，泰晤士河畔咧，都一样可以咧，系俯瞰世界呢一个风云谷。风云谷两岁啦，我哋嘅订阅人数已经向紧40万进发，有咁骄人嘅成绩，全赖大家喺世界各地嘅鼎力支持。为咗令我哋有更充足嘅资源，做更充足嘅资料搜集，以及台前幕后都能够继续精益求精，做得更好，我哋呼吁大家帮下手，以行动支持我哋，利用超级系列打赏。以及加入会员专属频道风云会，赖清德烧美琴嘅当选咧，呢个咧系美国啊，其实暗松一口气最容易见到嘅结果。共产党同国民党都系同一个列宁嘅祖宗。肥妈系一个咧系南斯嘅无知啊吓嘅群众嘅一个非常之杰出嘅代表人物。特区政府个施政系令到南斯啊喺嗰度抗拒，如果要俾我睇错啊，判咧就个个都会判嘅。但係等 Donald Trump 上台翻嚟咧，係會有轉機。張五常個花名叫傻佬，黎智英個花名佢話叫癲佬，即係呢種性格，我哋一般尋常嘅凡夫俗子咧係難以理解。嗱，呢啲叫偏偏我咁樣吹咧，係咪覺得同林鄭同埋梁振英有某種嘅雷同？恭恭敬敬咧，送阿金融上車，跟住同隔離嗰幾個社長做咩？頭先聽到阿查生講咩啊嘛？照佢相反嘅去做，蘋果係唔會有連載小説，係啊，所以佢冇小説，冇小説嘅。好多年前佢話俾我聽，係啊，係嘛？我係俾佢統戰啦，咁我有統戰嘅價值啊，吹咩？佢覺得自己咧係好有成就感，連林作如果都瓜埋，所以林作出嚟，佢阿媽壓住佢道歉，係唔係收到電話咧？未來咧就應該係陳國基同埋鄧炳強呢兩位人才之爭，沈旭輝係百席嘅婚宴，成千人咧，呢、這個咧就後邊咧佢個師傅葉國華就係做緊一個秦代呂不韋嘅角色啦，係咪呢個好明顯啦？奇貨可居，咁嗰陣時咧係確實係想捧沈旭輝出嚟嘅，呢、這個叫梁文道。蔡東豪叫我喺香港電台過去，阿草，我揾你做光明頂，我一個點做啊？我要劉天池，唔使劉天池啊！我同你咧盲婚雅嫁，有一個叫劉世良，
跟住劉世良就楞住咧，沈旭輝啊、葉蔭聰啊、梁啟智啊、朗鐵呢班人我唔識嘅。梁啟智未到，啊，黃偉麟係黃偉麟啊，呢班全部係叫青年社會科學才俊。呢條友咧係好唔信我嘅。因為在牛津嗰陣時咧，佢係受嗰啲左膠污染，嗱我唔識佢嘅。呢個咧亦都係一個中共咧，我相信喺香港準備培養為轉世靈童嘅對象。而家只要進入以下連結，就可以即時撳加入風雲會，同埋逃生爆錘嘅 Patreon。未來嘅日子，風雲谷會繼續陪伴大家。正如逃生話齋，就算喺黑暗中，仍然要懷住一點嘅樂觀。終於，我哋都會見到光明嘅前路。在这里再一次感激大家两年以来对风云谷的支持。世事多变，小看风云。下一集约定风云谷再会。